睇呢間太平山餐廳啊！太平山餐廳係食啲咩嘅咧？哇！都要全部寫英文喎，兄弟識唔識英文啊？有中文，有中文。牛肋骨400幾蚊啊 ，short rib 喎啊嗱，譬如啲牛扒嗱，質素唔知啊，但係你擺得喺度嘅340 gram 都算大塊噶啦。如果你幾百蚊唔算貴咯，如果你喺山頂嘅話唔算貴啦。印度咖喱我至愛啊！嗱，幾多人入去啊？你話你唔食咯，屌你大班人入去係嘛？有鬼妹啦，有鬼妹嘅鬼妹。Hello, how are you? 哇，正啊！呢啲位正啊，溝女一流。幾耐歷史啊？呢度啊，大過你啊，大過你。一定係幾十年，係幾多十年嘅啫？100年噶啦，之前係100年。係啊，呢度之前係俾嗰啲纜車起纜車嗰啲人休息，啲站長啊、工程師啊，咁後尾就慢慢就變咗茶室，tea room 之後就變餐廳。呢個老闆都做咗20幾年。呢度100年㗎啦，100年喎！你出邊有個牌，門口左手邊有個牌都可以睇到。100年好多歷史喎，有啲嘢聽下喎，兄弟。呢棵樹都200幾年啦。哇！我應該坐喺嗰棵樹啊？呢棵樹係好型係咯。阿細 S 要個意大利肉醬貓耳朵意粉啊，咁我就叫個帶子蟹肉墨魚汁扁意粉啊。兄弟，呢碟咁嘅嘢咧，3嚿水。屌你3嚿水，真唔易食啊，兄弟！即係唔係你同條女嚟咧？你真係為咗 happy 嘅啫，係嘛？你睇下3嚿水，咁條女先覺得你高級啊嘛。係啊，咁你食完呢啲，咪食第二啲咯，係嘛？係啊，好，咁啊，我俾翻細 S 先。呢個200蚊嘅其實。呢個2嚿水，呢個2嚿水。係呢個3嚿水，即係我啊串嘴啲。係啦，我啊串嘴啲，我食啲貴啲啊。但係呢個係墨汁意粉，係啦，墨汁意粉 ，OK。咁你真係要試一試，要試一試。有幾粒大紙，幾條細 S，你攞粒啦，唉，你咩又？一陣間我會攞，一陣間我會攞，又話咩？好，一陣間再講。嗱，我哋都另外都有個菠蘿炒飯，我哋另外一個菠蘿炒飯。呢啲似係嗰啲魚肉，似係啲魚肉，我試下先。有少少蟹柳啊、魚肉咁嘅味道咯。幾好食啊！呢個幾好食啊！啲大子佢煎咗一邊，係煎晒兩邊咁樣，係辣辣地，辣辣地。但我諗唔到點解要辣辣地，可能有帶子嗱，但係如果你嗰個咧，佢可以唔辣咧，因為有可能係咪有啲茄汁味？茄汁咯，茄汁係咯，肉醬意粉，即係佢有味啊嘛，有味啊嘛。你覺得得唔得？你覺得得唔得？正常咯，正常夠熱啊咁咯。其實如果你唔話俾我聽係墨魚汁，我唔知咯。其實好多時你都睇餐牌嘅啫嘛，佢寫乜，你咪覺得你自己食緊乜。但係如果我唔話你聽，你鬼知啊？不過幾好食，應該好食。你嗰個應該 OK。但係除咗帶子之外，仲有冇其他料咧？睇落唔似咯，冇啦。冇啊！呢啲係啲蟹柳啊，加啲魚肉啊咁撈埋一齊。唔係，我覺得如果你上嚟諗住填飽個肚咧，你係破產嘅。咁你呢度咁多嘢食，咁你咪叫做唔係佢試下呢樣，試下嗰樣。佢個款式多喎。係啊，係。三文治又有，西式嘢又有，鋸扒中式嘢，鋸扒又有，乜都有。海南雞飯都有，係嘛？屌我成日同啲兄弟講，屌你唔好咁孤寒啦！啲女唔中意人哋孤寒㗎，啲女唔中意人小氣，唔中意人孤寒小家嗰啲，係嘛？啲女唔中意2嚿水，係咪先？冇所謂啊！阿細 S 話唔夠飽，要嚼埋佢。嗱，我只有半個，你嚼唔嚼得晒啊？你唔好留俾我喎。你可唔可以食晒？食唔食得晒？我唔得，成個菠蘿托走唔得。因為可能佢即係煎咗俾你。但係你500-600蚊唔易食嘅。係啊，你500-600蚊即係等於 Outback 嗰啲。佢最平都500-600。要啊，要啊，咁啊，即係400-500-600，咁啊真係，即係唔係講少。我唔係話呢度個扒嘅質素唔得，
只不過就係佢如果佢唔係專門係做扒房嘅話咧，佢兼嚟做啊，咁我就覺得好似或者我嚟到呢度，我會選擇食其他嘢咯。嗱，試埋個菠蘿炒飯咧，得唔得？唔得唔得。咩？如果你話多倫多嗰邊嗰間香茅咖喱屋，嗰個菠蘿炒飯就一絕，你真係揾唔到第二間好得過佢。唔通呢間會搞得掂？係啊，我喺鏡頭面前話食唔晒啫。究竟我喺鏡頭面前都話我食好多女㗎。屌你咩？其實有邊幾個啫？最多咪20零30個。咩？有啲人話咩百人斬嗰啲，屌你咩？我唔係呢啲咧，大佬。其實講真，我覺得麻麻地，我覺得麻麻地。我覺得麻麻地。另外我最欣賞嘅咧就係嗰啲紙巾，佢啲紙巾真係好厚咯。即係我冇見過一間餐廳啲紙巾咁厚，即係你點樣抹都得啊。OK 啊 OK 啊，咁啊食到咁上下。阿細 S， 你嗰碟粉你俾幾多分啊？75到咯，75。我俾我兜嘢咧，都係75。即係學你話齋，佢樣都有啲。係啦，你話係咪做到好精咧？佢又未算。咁好彩我哋冇試佢啲牛扒咯。如果唔係咧，就75分咯。你當都可謂。如果你唔想俾幾百蚊去食一個75分嘅牛扒。好啦，兄弟，我哋講到呢度啦。咁啊，中意我哋呢啲飲食嘅片，尤其是我哋嚟到呢個太平山餐廳嘅話咧，點讚、訂閱、分享下，介紹俾朋友嚇，千祈唔好忘記啊！咁但係如果唔中意睇我哋啲飲食片，係厭食症嘅話咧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。食飽咧？食飽啦。係，多謝你，多謝晒。埋單啦，唔該。好得，交俾佢得啦。好。嚇，唔好交俾我，係咪我洗碗啊？